港鐵一向都有我哋嗰個資產維修嗰個程序嘅，咁該路段嗰個維修上次維修，我要再翻去再 check 啦。咁但係我諗喺呢件事裏面咧，都睇到其實喺現場，因為我哋喺個將做一部車去移離現場，同埋我哋做測試嗰陣時，都見到有嗰個短路嘅情況。咁所以我哋喺該路段，我哋其實而家做咗一個臨時嘅復修嘅。咁我哋今晚晚上咯，我哋喺飛行車時間會再做詳細嘅檢測啦。其實喺我哋嘅供電系統嚟講，係一個高壓系統嚟嘅。咁當高壓系統我哋見到有短路嘅情況之下咧，佢個保護裝置咧就會有一個跳掣，將一啲個電力係完全隔離嘅。今晚其實正值係即係夜晚嘅黃昏時間啦，咁所以當時其實都有幾列嘅列車咧，其實係喺個隧道裏邊停低咗嘅。咁所以我哋都係喺安全同埋可行嘅情況底下安排翻佢哋有序咁樣翻去個車站。咁所以乘客都係安全咁樣咧喺個車站經過月台度離開嘅。譬如將軍澳事件發生嘅時候咧，正值夜晚嘅高峰期啦。咁我哋都知道咧，當時其實路面好塞車，咁就咁啱其實隧道好似都有啲事故喺裏邊，即係出邊嘅將軍澳隧道。咁所以令到個車係更加之擠塞，我哋啲列車翻唔切嚟，其實都我哋啲接駁巴士其實都係延誤咗同埋翻唔切嚟。咁我呢度都其實好感謝其實即係在區當區嘅人士，其實今晚都幫咗好多即係好多在區當區人士出咗嚟幫我哋手啦，同埋亦都係感謝即係政府部門，譬如運輸署，其實都同我哋協調咗好多其他嘅巴士公司，係提供一啲額外嘅服務咁樣。咁所以呢個都係即係再一次向乘客受影響嘅乘客致歉。